大家好，我啱先話過有2集噶嘛，而家係最後一集嚟噶啦。好，我將兩得翻呢個嚟，我兩個都有洗。我第一個係有咗呢本，然之後先至有呢本啫。呢本係生日送嘅。好，而家我哋睇到呢本先。而家揭開，佢有乜先？我哋而家有呢度。我哋應該會繼續介紹埋嗰個。等一陣，好啦，我哋已經有好多卡噶啦，已經有3本。呢度我啱先介紹嗰本，一本、2本、3本咯，呢度3本。哎呀，睇呢度。呢度有2張，有3張卡，有3張，見到啊？見到呢度。你估唔估到呢個係邊個啊？雞蘇菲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睇埋先，我哋快啲睇好唔好？好，因為我部電話冇電話到嚟，我哋快啲睇佢。你睇到小蘇菲係最勁嗰個嚟啦。唔好睇小蘇菲啊，蘇菲我最中意㗎。我哋睇下。好，我哋而家繼續睇埋呢個細卡啦，好多張，一樣放咗，我放埋一齊，嗰度啲一樣，呢一樣放埋一齊。呢度等一陣，我啲人啱先，卡布油，而家咧放咗喺張台度先。我咁對我啲嘢，係啊。呢度亦都呢度。蘇菲真勁，我最蘇菲。我先有一次啦，見到真人蘇菲，真人蘇菲。有啊，見到我2個蘇菲係啊，我2個蘇菲。睇呢個啦，好。嗱，呢台最靚嘅呢頭，見唔見到呢頭？最靚嗰台嚟㗎。呢套咧係講係有個陽光照咗出嚟嗰呢套。一陣。
好，呢度介紹完啦，而家要介紹嗰個電話啦，係啊，又嚟，唔使理我咁啊。我呢部電話咧係撳呢個掣開嘅，睇住，咁就見到呢度，係好靚，睇下。我哋咧撳呢個掣咧，撳呢個掣就，撳呢個掣就可以開到噶啦。你而家睇，你而家睇唔睇到？如果你想撳嘢咧，你就撳。呢個又玩得噶啦，呢個都玩得啦。仲有呢個嘅，仲有。1、2、3都玩得嘅，仲有好似呢個都好似都玩得嘅，其實唔玩得嘅，玩得嘅，玩唔到嘅，玩唔到嘅，講真。唉，我哋而家咧，呢個係最差嘅啦，即係呢個係最差，呢個係呢個最差，呢兩個都好叻嘅，然之後咧。冇變，我哋咧撳隔離再睇下啦。而呢個咧，即係呢個相機咧可以影相啦。然之後呢個咧就可以係相簿嚟嘅，睇翻自己啲相。我哋咧而家撳去個相簿度。誒，等一陣啊！
喺度，度睇住啦。全部都撳呢個就咁就得。你睇下，變咗一屋我嘅嗰個相啊！到啦，我嚟呢個，睇下。呢個大寶，呢個撐嗰隻鬼啊！呢個係撐個朋友咯，呢個叫佢撐哥嘅咯，係咯。好啦，到呢個，拜拜。